可能已經唔記得咗發生咗啲咩事，但係對一班歌迷嚟講，就算時間過得再耐，每一次聽翻佢啲歌，依然好似昨日咁清楚。每年嘅4月1號唔再係咩愚人節啦，反而變咗一種無聲嘅紀念日。有啲人會去中華嘅文華酒店嗰個位置擺一對白花，或者貼一張寫住你永遠係我心入面嘅那個光嘅一條字條。有啲人就會喺屋企播翻風繼續吹，我有心人等等。唔知你又屬於邊一種人呢？好多歌迷話一聽呢首歌就喊，呢首太經典啦。佢唱得淡淡然，但係句句都係正。但係我會話一聽呢首歌就知道佢點樣用歌聲同你講說話。雖然我唔喺度，但係風會繼續吹，愛會繼續流。過去多少快樂記憶，何妨與你一起去追，要將憂鬱苦痛洗去，柔情蜜意我願記取，要強忍離情淚，未許他向下垂，愁如鎖離頭醉，別離淚始終要下垂。我願令你快樂，你也令我處處醉，你已在我心，不必再問記着誰，流住眼內每滴淚，為何仍斷續流？一首歌令到香港流行文化嘅進步，一個人令舞台從此唔再沉悶。哥哥啱啱跳舞嗰幾年，有人話佢似香港版嘅 Michael Jackson， 但佢自己唔介意，亦都唔滿意。佢話：我唔係第二個邊個，我係第一個張國榮。好多謝今天你改變了我，無言來奉獻，柔情長令我個心有愧。Wow, thanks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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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onica。誰能代替你呢位？想當初太智慧，將真心當是藝。當急雨跳逝，可見它珍貴，你願有依歸，沒了你錯愛，與你夢永遠藏於心底。Thanks, thanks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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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onica。誰能代替你呢位？Thanks, thanks。呢首歌係黃霑填詞嘅，哥哥唱得情深，好情深，但佢又係一種承諾，一種勇氣嘅歌。呢首歌成日都會有人喺婚禮度播。你問我乜嘢叫真誠？你聽佢講，你聽佢唱，你就知㗎喇。一生手指盡透心聲，望你應承，給我證明，此際心意有共鳴，然後對人公開心情，用那金指環做證，對我。
終於肯接受，以後同用我的聲對我講一聲 I do， 願意一世讓我高興，為你鍾情，傾我至誠，請你珍藏這份情，然後百年終你一生，用那真心痴愛來作證。呢首歌佢唔知唱緊自己，佢唱緊俾所有曾經發光、被記住過又最終沉默咗嘅人。每一粒星都有故事，佢用聲音話俾你知。當你記起當年往事，你有我以後，我會輕輕悽然嘆喟，懷念我在你心中照耀過，我像那愛和星星，讓你默默愛我，更讓那悠悠光輝為你解痛楚。當你見到光明星星，請你想起我。當你見到星河燦爛，求你在心中記住我。金枝玉葉入面嗰種愛戀、含蓄、曖昧、內傷，全部都融入咗喺呢首歌裏面。最後有了你，即使沉睡了，也在笑。再加埋佢嗰種微微嘅笑聲，或者係聽咗20次都仲係起雞皮。哥哥識唱歌，但係佢更識用一粒聲令你心碎。我會說為情為愛仍然是對，誰比你重要？成功了敗了也完全無重要，誰比你重要？狂風與暴雨都因你燃燒，一追再追，只想追趕生命裏一分一秒，原來多麼可笑，你是真正目標，一追再追，追蹤一些生活最基本需要，原來早不缺少。有了你，即使平凡卻最重要。呢一首歌一出，我真係即刻諗起自己失去過嘅人，你知唔知啊？聽到天也老，任海也老，唯望此愛愛未老，就成個人都軟晒。
今生今世呢首歌原本係講愛情，但係到哥哥離開咗之後，呢首歌就變咗歌迷同佢之間嘅無聲承諾。你放心，我哋會記住你，今生記得你，下世都唔會唔記得你。默默期待一份愛，踏過多少彎，段段情路也失望。我不甘心說別離，仍舊渴望愛的傳奇，不捨不棄，無懼着夜空虛風中繼續追。風裏笑着，風裏唱，感激天意碰着你，縱是苦澀都變得美。天也老，人海也老，唯望此愛愛未老，願意今生約定，他生再擁抱。呢首好特別㗎，因為係哥哥自己作曲、林夕填詞。唔係好多人一開始識呢首歌，但識嘅都會話呢一首歌係張國榮最貼近自己內心世界嘅作品。佢用音樂講出自己一生人對世界嘅觀察、感受、孤單、掙扎，但仍然冇放棄希望。誰人願意解我心裏苦？誰是有心人？其實佢唔係問你，佢係攞一面鏡照出所有人心入面最真嗰層。但願我可以沒成長，完全憑直覺覓對象，無地迷戀你一場，就當風雨後潮漲。如果真的太好，如錯看了都好，不想證實有沒有過傾慕。是無力，但有心像迷像戲，誰又會似我演得更好？從眉梢中感覺到，從眼角看不到，彷彿已是最直接的裸露。是無力，但有心暗來明往，誰說這算是情愫？夜晚一個人開住呢首歌，我唔敢講你一定喊，但你一定會係靜咗落嚟。哥哥唱呢首歌係唱一種人嘅孤單，唔係喊出嚟嗰種，而係無聲無息嗰種痛。但願你聽見我冇講出嚟嗰啲說話，原來講唔出口，有時比講得出口仲痛。你會唔會都試過啊？唔敢話出口，只係播首歌俾對方聽。如果你有，你就會明哥哥係唱緊乜嘢。有面前時代在低氣溫，多麼的慶幸，長夜無需一個人。任未來存在哪個可能，話你亦是最後那對變更。唯願在剩餘光線面前，留下兩眼為見你一面，仍然能相擁才不怕驟變，但怕思念。唯願會及時擁抱入眠，留住這世上最暖一面，茫茫人海取暖度過最冷一天。
你知唔知呢首歌係1999年出嗰陣，講同性戀嘅題材係幾咁突破？而哥哥唔單止咁長，佢係用作品行先，用人性打動人心。同樣記得當天一臉哀求，搖着我右臂，就這樣而分手。從那天起我不辨別前後，從那天起我竟調亂左右，習慣到扭轉了，呼吸都張不開口。你離開了，卻散落四周。從那天起我戀上我左手，從那天起我討厭我右手。為何沒力氣去捉緊這一點火花？天高海深，有什麼可擁有？最後呢首歌叫做《我》，哥哥晚年話呢首歌係最能夠代表佢自己嘅一首。我就是我，是顏色不一樣的煙火。你以為呢首歌嘅歌詞好簡單咩？其實佢背後係幾十年嘅壓抑、沉默、掙扎、被歧視、被壓力包圍嘅人講出嚟噶。有一日佢唔想再演，佢想用真面目面對，即使你接受唔接受，面對自己，接受自己，先係自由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討厭自己，但如果你有，你會明白哥哥唱呢首歌嗰陣，到底係幾咁勇敢。對世界說，什麼是光明和淚落？我就是我，是顏色不一樣的煙火，天空海闊，要做最堅強的塔樓。我喜歡我。講真啦，張國榮唔止係明星，佢係香港歷史入面第一個用自己身份去對抗主流成見嘅天王級人物。佢冇特登搞呢啲記招啊，亦都冇寫咩聲明，冇喊住話俾人知，佢只係靜靜咁牽住唐生隻手走出場，行紅地氈上台攬住佢攞獎。呢份自然，呢份坦然，已經係一種革命，唔需要宣言。佢本人就係一個訊息。所以後嚟你見到佢企喺紅館，着住黑色羽毛嘅衫唱我，一邊唱一邊同自己和解。其實唔止係表演，佢係一個世人嘅總結。
喺2003年，哥哥由文華東方跳落嚟嗰刻，好多人心入面都崩潰。佢寫低一句 ：Depression is a very painful thing。我哋回頭再睇，明白咗原來佢當年嘅一直好努力咁樣撐住自己，只係太辛苦。但係佢用一生留低咗太多美好嘅俾我哋，無論係音樂、電影、舞台、態度、勇氣，甚至係一種愛與被愛嘅方式。佢用佢嘅方法拎翻尊嚴，拎翻選擇權，甚至拎翻代表自己生命嘅語言。仲有幾多後生嘅歌迷係會認識佢呢？有細路喺 YouTube 睇到佢喺紅館唱我嘅片，忍唔住喊；有同志喺低谷聽住左右手，先鼓起勇氣去做自己；有單親媽媽喺深夜裏面播最冷一天，話哥哥好似佢失去咗嘅哥哥一樣。歌迷唔單止係懷舊，唔止係集郵，而係繼續過一種屬於哥哥教識我哋嘅人生。但係你留低嘅每一首歌、每一場嘅演出、每一個眼神、每一句說話，我哋都記得清清楚楚。你用你嘅方式影響咗一代人，你唔止係煙火，你係永遠未熄滅嘅嗰點光。哥哥，如果你今晚喺天上面見到一班人，仍然掛住你，仍然為你流眼淚，希望你知道你唔係孤單咁樣走，因為我哋一直都喺你嘅身邊。我係高山，今日同大家懷念嘅係張國榮先生。如果你中意今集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聽，有愛過佢嘅人聽。風繼續吹，我哋都唔會停。再見啊，哥哥！再見啊，大家！希望下一段片，我高生可以繼續喺呢個頻道裏面繼續同大家傾下偈，亦都多謝 King Sir 繼續俾機會我可以喺度繼續分享自己嘅感受。我哋下段片見啦，拜拜。